各位明日業友、各位朋友嘅朋友，大家好。今日我哋咧要解決一個困擾好多人嘅問題啦，就係失眠啦。如果你係好似以下咁嘅情況咧，咁我就知道咧，明日業係一定幫到你噶啦。咁我哋有請子華神。終於打喊路打到翻屋企喺張床度你可以瞓啦，而你瞓唔着，你唔明點解打咗成日喊路你會瞓唔着？好啦。以上你係咁嘅情況咧，就應該係成日眼光光望住天花板啦，又諗下邊個對你唔好啊，邊個爭你錢唔還啊，搞到咧越嚟越瞓唔着。其實咧可能係你個腦同埋腸道咧塞滿咗炎症垃圾啊，搞到咧個褪黑激素咧就失晒蹤啦。嗱，今日我哋咧就唔講深奧嘅醫學科學，我哋用 BB 班都明嘅方法咧話你知道點解食明日葉係可以掃走細胞垃圾嘅。解決失眠嚟講咧，連食藥都搞唔掂嘅問題咧，竟然可以俾一種天然嘅蔬菜就得喎。咁我哋解釋下點解啦。咁即刻開始。咁瞓覺咧，其實應該咧就係一瞓上床咧，開始唔理自己喺邊度咧，乜嘢問題都冇能力處理啦，眉頭就開始放鬆，咁啊俾個枕頭同埋床褥咧就慢慢吸收咗你個人，成為張床嘅一部分。咁8個鐘頭之後咧，就擘大眼咧，先發現咧，今日放假喎，咁啊可以翻瞓多一陣。咁啊通常就30分鐘至2個鐘啦，就視乎你呢個禮拜有幾攰啦。咁你就起身咧，翻瞓完之後咧，就發現咧，連個少少腰骨痛都冇埋嘅。嗱，呢個就係正常我睡眠方面嘅日常生活啦。咁樣瞓法咧就一定健康啦。咁記住啦，瞓覺係我哋修復身體咧自己一個好好嘅重要嘅機制嚟嘅。瞓得好先有精神嘅。咁以下咧，我哋就失眠咧，我哋會分3個部分咁講啦。咁啊，第一個部分咧就同你講下失眠嘅元兇啦。咁就係腦細胞發炎啦。咁啊，發炎嘅根源咧係我哋咧就食得太多防腐劑啦、農藥啦、化學添加劑啦，食咗塑化劑嘅魚啦，然後喺街市度又揀翻佢嚟食啦。咁呢啲垃圾咧咁啊積聚咗喺個細胞度咧，就搞到咧腦細胞咧就好似火災現場咁樣發晒炎啦。咁啊仲釋放2大搞事分子啊！嗱，呢個我唔識讀啦，咁樣就圖解係啦，2隻怪物咁樣啦。咁啊佢哋咧就會第一，搞亂你嘅褪黑激素，拆咗你嘅生理時鐘咁樣。第二咧就阻住你嘅 GABA 接收器，咁個腦咧就唔識得熄機啦。咁第三咧就令到腦部咧過分活躍啊，瞓咗都好似冇瞓咁啊。咁啊點解決咧？咁啊靠明日葉咧嘅消炎孖寶啦。咁啊 XA 同埋 4HD 呢2種天然嘅茶爾酮咧都係抗氧化嘅高手嚟嘅，專係撲熄咧腦部嘅炎症啊。嗱，長遠對老人痴呆症啦、失智症啦都有好大嘅幫助。咁我哋喺浸會大學咧驗晒㗎啦，證明8丈到嘅明日葉嘅茶爾酮咧含量咧真係世界第一啦。咁我哋嘅實質改善嘅例子咧就有 Louisa 姐姐啦，咁咧飲咗3個月啦，咁啊戒咗30年嘅安眠藥啦，咁啊仲話咧而家朝頭早起身啊仲精神過啲後生仔啊。咁啊梁先生又咧而家開始咧安眠藥可以減半啦，咁咧佢係帶錶瞓覺嘅，而家深層睡眠咧每晚多咗2個鐘頭啊，好好啊。咁啊原理咧就好簡單啊，炎症少咗啦，身體壓力減低啦，自然瞓得深啦，日頭啊精神晒啦。好啦，嚟到第2部分啊，就係腸道乾淨啦，就等於瞓得好啦。你知唔知道咧？原來咧壞嘅細菌咧會放毒上去個腦度嘅。咁啊研究就話啦，原來腸道失衡咧，失眠嘅風險咧會爆升3倍啊！咁啊，明日葉咧點幫手啊？首先餵飽好菌，等佢打贏壞菌。明日葉咧係益生元嚟嘅，係益生菌嘅食物。食飽飽啦，等你嘅益生菌咁就可以好好地去打啲壞菌啦。咁第二咧都係靠我哋嘅消炎孖寶啦 ，XA 同 4HD 啦。咁啊鎮壓炎症啊，腸道咧就唔會再放毒氣啦。咁我哋睇下以下呢個好評啦，就係我哋嘅真實客戶啦 ，NG10 啦。嗱，飲明日葉之後咧，大便咧就由3日咧就變成日日有啊。夜晚咧一覺咧瞓落床就咕咕聲噶啦，少咗發夢又精神啊。咁啊腸道乾淨啦，腦部信號正常啦，瞓覺自然放鬆啦，仲一次過解決埋便秘嘅問題啊。邊個唔想食天然嘅嘢就可以長命冇病呢？好啦，嚟到第3 part 啦，我哋教下你沖茶嘅秘訣啦。咁啊可以，如果想將我哋嘅產品最大化咧，咁啊教下你呢2招啦。咁啊先講沖茶啦。咁啊瞓覺之前咧飲我哋嘅茶咧係令到你安眠咧就最大效用嘅。不過記得啦，就唔好高過65度水。如果唔係咧，淥親啲茶爾酮咧就嘥料啦。咁第二咧冷泡都得嘅，教下你冷泡方法。有安眠作用嘅冷泡方法咧就係2個鐘頭嘅室溫去沖泡個茶。然後咧就擺喺雪櫃裏面咧3個鐘頭，咁啊臨瞓時候咧飲完咧就即刻去瞓啦。咁所以咧我哋嘅好評咧就譬如話 Carrie Wong 咧一晚咧就醒5次啊，本身而家可以一覺瞓天光。咁第二咧就係阿 Joey G 咧就排便啊同埋睡眠改善啊，佢3個月啊輕咗6公斤啊。你知唔知咧瞓得好咧其實係會瘦㗎？係啦，加上排走宿便咧就更加瘦啦可以。
好啦，如果你係食開安眠藥或者嚴重失眠咧，咁你就要每日食2包我哋嘅明日葉粉末啦。堅持食3個月咧就會見效㗎啦。咁啊，生活小貼士啦，瞓覺都要有儀式感嘅。咁其實咧，我之前都有難瞓覺入睡嘅問題啦。以下咧都係我瞓覺前嘅一啲儀式感啦。臨瞓之前1個鐘我就會戒手機啦。咁啊 IG 啲八卦嘢留翻聽日先睇啦。咁第二咧我就會去沖涼、剃鬚、吹頭。我全套清潔咧就會係臨瞓之前做晒嘅。咁啊，等身體知道咧係時候熄機啦。係時候可以瞓覺啦咁樣，咁室溫咧我就會揀19至22度，我就感覺上最理想嘅。咁嗰陣喺日本流浪嘅時候咧，咁就冬天咧就開暖氣瞓，我就發覺根本係瞓得唔好嘅。咁反而咧係好凍嘅天，好凍嘅溫度咧，然之後再加張大被咧，咁就瞓得最舒服啦。咁同埋咧就係睡衣啦嘅質地咧要舒服嘅，我覺得貼住自己身體嘅嘢。咁啊全關晒全部燈瞓覺咧，咁就好有儀式感啊！食咗我哋嘅產品，再加埋呢啲儀式感。咁就好快會進入一個安眠嘅狀態㗎啦。好啦，跟住咧就話俾你聽，我哋嘅產品咧都係驗到足啊，同埋我哋有個限時優惠喎。如果你懷疑咧我哋嘅產品係唔係咁犀利，我哋拎去咧浸會大學同 SGS 咧就驗到足啊。咁消炎孖寶啊、查爾酮嘅含量可以話係市面嘅產品係最高嘅，而且咧我哋係零添加、零防腐劑、零農藥、零輻射同零咖啡因嘅，咁所以咧就可以安全飲用啦。咁咩人唔適合飲咧？咁啊，譬如話孕婦啦，同埋洗腎者咧，就唔係好適合食我哋嘅粉末嘅。但係如果你想知道多啲自己嘅情況，適唔適合飲明日葉嘅話，或者係點樣飲會最適合你咧？咁咧你都可以咧 WhatsApp 65139833查詢嘅。如果你想試咧，就即刻撳入下邊我哋呢個網頁呢條 link，我哋有一個明日葉好好眠嘅5天安睡體驗啦。咁啊手快有手慢冇啦。咁啊〜好啦，今集咧，我相信你跟住我哋去講咧，好快你嘅失眠問題都會解決啦。咁我哋喺下集咧就會講下，如果濕疹痕到瞓唔着咧，咁啊有咩辦法咧？明日葉又可以點樣幫手咧？咁啊記住訂閱撳鐘就唔好走寶啦。咁啊，如果今集幫到你嘅，咁喺留言講多謝啦。如果你幫襯我買明日葉，而我又就預先同你講多謝啦。到時你食完明日葉去解決你嘅失眠問題嘅時候咧，就再同我講多謝啦。多謝，拜拜，下集見。